點觀察法咧？啊？你看吧看吧，来了一只大猫又。大貓。又来了一只。国民财务金融条例哦。又来抓猫部队，你看到庞大的抓猫部队。唔見嘅。一隻。嗰隻係大隻。有。嗰度有一隻。有咩呢度？唔見。跟住有兩隻黃色，一隻啡色。我攬過。有啲馬咧，其實唔可能出晒，因為佢有警覺性啊嘛。可以叫得佢出嚟。哦。哇！咁靚嘅。三隻咯喎，點解唔？哇！咁有型嘅呢只。係啊，咁得意嘅。隻花你仲識？係啊，同我屋企嗰隻差唔多大。哦，原來都走隻嘅，原來嗰度我睇唔到，又係長。係啦。哇！呢隻。哇！出去選美咁喎，真係好似。嗰隻大嘅點解嘅？嗰隻唔係啊，嗰隻新嚟老貓嚟，嗰隻貓仔仲有一隻仲喺嗰度。好，引佢哋出嚟食嘢。媽咪。然後我哋，然後第一個攞住紙皮封住嗰度，第二我哋又揾人去公司攞紙皮。唔係嗰度點去？嗰度點去？嚇？嗰度點去？你話叫引啲貓過嚟呢度食嘢。哦，跟住我就衝過去。係啊。喂住，係咪封嗰條罅係嘛？係，就係封住嗰條罅。嗰條罅。冇錯，喂嚟啦，三隻出嚟啦。喐手咯。喐手，我哋。因為知道是什麼東西。但係你要封死嗰啲罅先落㗎。唔係，我哋就咁引嚟出嚟食嘢先。然後有肉嘅貓糧。有㗎，係啊，我聽㗎。加強版貓糧。係啊。啊，加強版，好啊好啊好啊。係咪好似間加強版8個半一斤都死啊？邊度咁水魚？好啦。所以話硬啲喎嗰度。公司有人喺度就得。唔係打。即係大家要靜靜雞走過去喎。我哋點解係衝過去？哇！直情衝過去。一個人守住嗰邊軍嘅。有。我諗唔明點解我哋華師島嗰啲貓咧咁似狗嘅啲性格。好啦，我去嗰邊。我嗰邊啊？第二啲嘅，我第一次嚟。咁樣梗係捉你俾啲嘢啦，佢可以嚟食，你同唔同佢啊？你熟佢啦，人哋俾啲嘢佢食啦，俾啲嘢佢。哎呀，入邊啲嘢佢就佢就走出嚟㗎。係咯，你我又冇帶嘢嚟。一打到胃口又佢就走鬼咗，我真係會嚟煲貓糧。係啊，我有貓糧飯，呢個㗎。係啊，佢中意食盒仔飯㗎。盒仔飯啊！係啊嘛，啱變咗啊！好貴。我都見佢哋都係變得盒仔飯佢要嘅啫。試下。啲貓糧，我有貓糧，我現在就有。咪住，佢去咗邊度？不如你個煲。睇先。你喺邊度？你喺邊度封佢啊？我睇睇。哇！睇先。哦，呢度啊？啊，放你大真係。
下邊係咪有唔知咩坑渠之類嘢嚟啊？哎呀！教佢靜音好啲。喂。啊。不是啊。没有啊。哦。快一点。點啊咁嘅？中啦！打到你個豬豬嘴嚟咁啊你啊，這樣手快會上啦。點啊？而家點啊？有啲貓仔啊。躲在裡面怎麼着？那就是這個。你個反的是他們不是我说了，那天抓一个随便抓到了，结果那个东西打开他进去吃，让他饿几天，不知道谁不停的放猫粮，我都没看到。好快吧？哇！那又跑到那里去了。那你要人挡住他。那你会人呢？那你。那你諗唔諗進去啊？爬？我不知道啊。喺嗰邊講，喺呢邊。但係佢入去都入邊咁拉。進不了，人進不了。你硬係要幾多飯啊？佢哋走出嚟就呢個我哋點講？你要裝到。點搞咁？唔開咗啊！哦，喺個罅隙嗰度。唔係，個窗開唔開到啊？係喎，個窗開唔開？我自己跑進去了。哇！咁特技嘅地。呢個擺展覽講鬼事。哦，咩展覽嚟嘅呢啲啊？看唔到啊。你話飯盒嗰度啊嘛，出邊嚟嗱，又話有苗雕嘅。哇，唔係喎，其實鉗上去夾硬作佢喎。你攞嘢飲咁先得㗎喎，而家冇嘢飲先。有咩水啊？有咩貓糧㗎？定係？放啲喺度先。加強版。哦，呢啲啊？係啊，貓糧，呢唔係米線包，呢啲普通貓糧。試下。我邊度？我邊度？哇！我英文都睇咯。係啊，你數喺嗰度，佢哋知道有殺機咁喎，唔係。啊。野貓比較麻煩，我最討厭野貓。兩隻喺嗰度。走啦，一堆嘢。食飽咗啊嘛，佢哋唔係話。匿埋好啲。喺入出邊。